早晨啦，又嚟到香港國際機場啦，而家要準備去旅行。各位團友 ，Hi，Hello， 哇，好冇 energy，俾啲 energy。哇，喂！歡迎嚟到北京。而家就係嚟一個3日2夜嘅北京之旅啦。咁就我完全唔知個行程係點樣㗎，所有嘅嘢食同埋行程都係朋友安排。做一個廢人 ，Go，Let's go。我搞晒。哇！即刻好快個 room tour， 哇個廳，room number 1， room number 2 and 廁所 ，nice。即刻食翻個小食先。嗱，好熱，但你睇胡辣湯唔係你想象中嗰啲胡辣。好正！我而家着緊咁樣，你着緊咁樣。你可唔可以介紹下我哋而家去邊啊？依家我哋喺東華門大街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去，我哋去食四季民福。耶！就係完全唔知做緊啲咩㗎。扮路人啫，你係一個路人。大家好，我見到慈禧啊！等緊位突然間喺度派杯，搞咩咧？黐線，突然間咁樣嘅。嚟緊，好姐粉絲團。等咗個半鐘有多。Oh my goodness！ 終於可以入座啦。食鴨啊！食鴨啊！入口即溶。哇！好肥啊！哇！食完個飯突然間喺度刮刮樂，哇係！仲啦，咩都冇冇做，過2日繼續翻工。好，介紹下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呢位團友。哦，這個是訪問嗎？哦，對對對，你好。哦，好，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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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啊，我們現在呢正在去那個南鑼鼓巷，然後呢那邊呢就是很久歷史的一個胡同，啊，那邊有很多好吃的酸牛奶呀、豆汁啊、各種的烤串啊、羊肉啊那些都巨棒，巨棒，對。哇，好得意啊呢度，靚。轉咗白痴仔。哇，開心啊！好味啊呢個！唔係，食埋呢啲咁嘅嘢。好啦，你哋試啦。食埋呢啲咁嘅嘢，金鋪 cut 死啦！我覺得幾好食，真係幾好食。哦，好啊。應該唔係好油呢個，唔係，佢真心幾好食喎，喂。好。真心幾好食。使乜影呢個？知啦。出咗未啊？寫。請問我哋而家做緊啲咩啊？我哋依家喺呢個後海啊，即係嗰個什剎海啊，什剎海。跟住咧呢個就叫做後海酒
揾地方坐低。好，多謝你嘅。好。Good morning. Good morning。咁我哋食嘅咧就係呢個曾盛葵小吃啊，小吃。哇！長城啲早餐，樣煙。我呢度有一包豆汁，跟住我要問啦。佢係臭，我唔明啊。真係喎，咪啲酸豆角味咯。冇講咁多啦。嗰個咩嚟㗎？綠鏡鏡咁咯。冇時間啊。快少少啦，要落去啦。鹹酸。嚇？問題喺邊啊？冇聞落去咁酸。咁佢係微結嘅豆漿，然後微酸，但係嗰個酸係酸豆角嗰個酸嚟啫嘛，冇問題啊，仲未有嘢 impress 到我喎，但係你飲落去冇咁酸㗎，冇嘢仲未有嘢好衝擊到我嘅味道。你唔好當係一個豆漿，其實冇乜嘢，冇問題啊。係真係酸菜水咁樣咯。你係咪品緊 coffee 咁樣咧？而家佢停留咗喺我口腔嘅兩側，因為佢有一種酸度喺度。咁但係成個體驗係比我想象中好咗100倍嘅。多謝各位團友，而家我哋去唱聲。嚟！我哋嚟到長城啦，好多人啊呢度。然後之後而家唔知無啦啦要跟一條友，再搭一架車去搭纜車啊！而家好緊張，唔知係咪俾人賣豬仔？快！過 ！OK。好緊張而家，我死啦！好多人驚。呢個係啊，你想點啊？我哋6個鐘登山，仲未登到個長城，你見到100蚊就係坐咗度。哇！萬里長城長又長，我倆友誼比他長。望下嗰邊幾長？嗰條圍啊！漢堡 ，Let's go！ 喂，我哋嚟到啦！哇！喂，玩啊我哋！好驚啊！哇！啲人收10元。錄呢句。耶，靚啊！拜拜長城。好啦，我哋完成咗長城之旅啦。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帶我哋去食咩？你睇我哋去咗邊？山羊肉。跟住火鍋涮肉，跟住佢根本是係
嚇到啦！原肉。而家有幾度啊8度。咩事啊？唔係影相啊，行。唔該晒。哇！行完一日長城，你睇下我哋仲有包廂。好忙啊你！其實包廂好啱我哋㗎，好辣親啊，好長㗎。哎，唔該，鬆近呢個。豉香咩啊？豉香豆腐。係啊，哇，臭到飛天！呢個好臭，呢個真係中意味。哇！咩啊？臭啊！哇！影色足到。突然間嚟到睡衣派對，我人生未試過咁樣食宵夜，大佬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多謝我哋金主 Anton。嚟到最後一招啦，我哋3個淨係瞓咗個零鐘咋，玩命啊！我哋而家去紅城東大街去影網美照啊！哇！你睇個天，哇，好靚啊！係啊，仲未月光仲未走啊！哇！網紅打卡熱點啊！你做乜嘢啊？OK 啊！我哋而家喺鼓樓嘅北邊啦，長哇！對住個廣場，大家都耍緊太極。哇！呢個燈光，哎呀，呢個真係好熱喎！我哋發現咗一個好震撼感官嘅公廁，你模擬一下踎。我嗰日就係咁樣踎啦，跟住我追住佢唔單止入咗嚟，咁啊大家除褲，爭少少大家見到大家個妹㗎啦。有興趣就可以嚟後海呢間公廁。蛋加腸。我要食埋個早餐就離開啦。拜拜。